電子遊戲機。係咪覺得好好玩咧？呢隻打怪物嘅 game 真係相當刺激㗎。啊，睇落好得意咁啊！梗係，不過呢隻 game 好難打㗎，我打咗好耐都只係攞到50分咋。啊，我贏咗啦，190分啊！哎呀，有190分咁多。呢隻 game 果然係幾難打喎。靜香啊，可唔可以借俾我玩下？好啊，等我嚟啊！開頭嗰陣成日都只係得幾分，係要好努力咁不停咁練習，先至進步到好似而家咁咋。好嘢，我打完咗啦，攞到300分。唔係啊果然好犀利。睇下，我翻屋企繼續練先。你好嘛，胖虎。借俾我玩啊！算啦，講真，其實你玩呢啲咁幼稚嘅 game，玩玩下就會好快覺得厭噶啦。咁又係嘅，你睇話咁快就打低咗隻狸貓啦，攞到170分。犀利啊！你好叻啊，簡直係天才啊！不過都仲未夠班。靜香攞到190分，而我咧就有成300分。咩話？哆啦 A 夢啊！你話胖虎又試蝦你呀？嗰部遊戲機係我儲咗好耐錢先至買得到嘅啫。哆啦 A 夢，俾佢攞走咗部機，我已經冇生存希望啦。你咁樣講又似乎誇張咗啲喎。喺度啊！佢仲打緊機啊！實物電子遊戲機，實物啊！佢係未來遊戲機嚟㗎，你睇清楚啦喎。首先將部機對住胖虎，然後撳掣開着部機，然之後就開始玩啦。我乜咁嘅？我做咩？我咩事啊？呢隻嘢咩嚟㗎？其實呢隻遊戲係可以揀一個人將佢代喺遊戲入邊，然後就要打低前面不斷出現嘅怪物。開始嚟啦！打低佢啦！只要跳起踩中啲怪物就可以打低佢噶啦，而且遊戲途中仲可以用唔同法寶添，例如係彈弓啦，又或者係炸彈啦，咁多法寶可以使咗好多攻擊招數啦。唔該你啊，哆啦 A 夢，係時候借呢部機俾我玩啦。咁咪借俾你玩啦！唔該你啊，繼續去啦。哈哈哈哈！大雄果然係呢方面嘅天才啊，都唔知你點可以玩到咁樣嘅，真係搞笑啊！其實我好認真咁打機噶，咁千弊啦，唔知會唔會出事咧？佢咁大份，只係少少痛嘅啫，唔會有事嘅。耶！你做得好好啊，大雄！坑渠怪係件好有效嘅武器，進可攻退可守，真係非常之有用㗎。呀！不過冇坑渠怪嘅渠口係個好得人驚嘅陷阱嚟㗎。咁好啦，我要打低晒啲怪物啦！哇！咩事啊？服咗你啊！再嚟多次！乜家伙啊？發生咩事？係咁啦！唔係咁啊，呢度係要跳紙巾。好啦，我會將成件事話晒佢知啊！我會將件事話晒俾胖虎知啊！得啦，怕咗你啊，只係借住俾你玩一陣嘅咋。揀咩怪物呢？唔該放過我啦！你分明係特登㗎，咁啊，梗係啦！平時受咗佢咁多氣，快啲俾翻部機我哋用，仲未玩夠喎！快啲俾翻你啊！喂，做乜嘢？
好爭啊，整爛㗎！原來係因為咁，怪之得會咁啊！係胖虎。呢樣嘢睇起嚟幾好玩，我試下先。你哋俾返我哋走先。你都有份。喂，哆啦 A 夢，我哋有冇辦法走得甩啊？我哋已經俾人控制住，完全唔到我話事嘅。你個胖虎啊！你做咩唔看鋪，走出嚟玩啊？係媽媽，有冇搞錯啊？呢部機明明打得好地地，你哋快啲同我頂住佢先。你哋一齊打低佢先啦！我哋有機會係一個對手啊！你個胖虎啊！我已經知錯噶啦，媽媽，你放手啦，好痛啊，好痛啊！你仲留喺度做乜嘢啊？跟我翻去！好對唔住啊，好痛啊，媽媽！就算係遊戲世界，胖虎媽媽都係無敵